大家好，我係大成，呢度係又一城，喺九龍塘。好少嚟九龍塘。今日就去九龍塘，原來附近呢有個廟呢係攝太歲嘅，啱啱攝完太歲，咁就去又一城兜個圈。哇！唔知幾多年冇嚟過呢度，有錢人嘅地段。九龍塘今日係星期日，頭先做咗樣好特別嘅嘢，就係喺個廟度抄經，每個月嘅第3個禮拜日咧就可以咧就去嗰度開放一次俾你抄經，仲有回向添嘅。大家可以揾下嗰個廟，喺出咗閘之後好近，我都跟人去行10分鐘我都去得到嘅。有啲用盡嘅啲。哇！呢度有間好大嘅蘋果專門店。前邊有間，以為係小米，原來係 IT 嚟。呢度有間無人，都係啲連鎖品牌。有時候真係。好多好特別嘅嘢。呢度特別之處咧，就係有間 Sailor Home。
好多特別嘅嘢可以喺度揾到。快啲啊！商場出邊啊，真係好熱鬧。啊，聽到人哋呢度好多嗰啲歡樂聲，哇！呢個公園有個咁大嘅公園㗎喎，原來出邊。呢度係喺正又一城嘅下邊。一路可以行上去，好多姐姐都假期都可以喺度休息啊，幾舒服。今日就呢度仲有個廁所添，都唔使去商場啦，隔離已經有啦。不過佢哋都好自律嘅，雖然鋪晒啲嘢喺度咧，到走嘅時候咧就會清得好乾淨，唔會有嘢留低嘅。好啦，今日九龍塘就拍到呢度。